今日心血來潮，好想食花甲喎。嗱，譚譚今日咧為大家分享嘅一道咧就係豉汁炒花甲嘅。嗱，大家睇下，咁樣炒出嚟咧，豉汁味非常之濃郁，味道好正嘅，都食多2碗飯㗎喎。嗱，大家記得點讚收藏好啦。我哋買翻嚟嘅新鮮花甲，第一步咧係至關重要嘅喎，係要將我哋花甲裏邊嘅沙吐出嚟嘅。嗱，咁啊教翻大家一個小妙招啦。新鮮花甲買翻嚟倒入去我哋呢一個盤裏邊，加入多量少少嘅鹽，然之後將清水蓋過我哋嘅花甲就 OK 啦。嗱，最重要咧就要加幾滴花生油落去啦。我哋呢一個小妙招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花甲咧更加快咁樣將我哋啲沙吐出嚟嘅。非常之乾淨㗎，大家可以試一試下。咁我哋炒花甲咧嘅靈魂醬汁咧都係好重要嘅喎。嗱，今日咧譚譚為大家分享下我哋平時屋企家常用嘅一個醬汁係點樣調出嚟嘅。嗱，我哋首先咧會加入少量嘅呢一個豆豉啦，嗱，再加入我哋嘅白砂糖少量就 OK 嘅啦。然之後再加入少量嘅鹽，再加我哋嘅豉油啦，然之後再加上少少嘅蠔油，再加上少少嘅生粉，然之後咧撈勻就 OK 嘅啦，非常之簡單咧，而且係又健康嘅。呢一個醬汁咧，大家可以試一試㗎。嗱，通常我煮花甲咧就唔會飛水嘅，我會將個鑊燒紅嘅之後咧，將啲花甲倒入去焗佢3分鐘就 OK 啦。哇，大家睇下，每一粒都係肥嘟嘟、笑口騎騎㗎，係咪好靚咧？我哋將啲花甲盛出嚟備用。然之後呢啲花甲水咧都唔好浪費喎，我哋將佢盛出嚟咧，等下咧係攞嚟調汁㗎。拎出嚟啲花甲咧，我哋一個個咁樣整開個殼佢咧，就會更加容易入味嘅。煮嗰時，哇，係咪好靚咧？粒粒都係咁肥嘟嘟咁鮮美㗎。嗱，煮得好簡單嘅啫，燒紅個鑊，倒入花生油，將啲薑同埋蒜咧爆香佢。然之後倒入去我哋調好嘅靈魂醬汁，再將啲花甲倒入去撈一撈佢，等佢入味就可以㗎啦。嗱，大家睇下，哇，真係好香啊！然後將我哋啱啱嗰啲花甲水咧倒入去我哋嘅呢一個花甲裏邊，將我哋嘅蔥同埋芫茜咧落去調味，撈一撈佢，收下汁就可以上鑊㗎啦。嗱，大家睇下，係咪好正咧？哇，好正啊！睇見都流口水。嗱，依家咧幫大家嚟試下佢嘅味道先。好香啊！好正啊！豉汁味好濃郁，哇，好肥膩，好正，真係食多2碗飯㗎。嗱，呢個做法咧好簡單㗎咋，大家咧記得學起嚟啦。炒俾我哋啲小朋友食啦，炒俾我哋屋企人食啦。嗱，記得關注譚譚啦，我哋下期不見不散。